Hello，大家好啊！我哋喺呢個過年之前嘅呢一個都仲有一個豬骨湯啦，就係今晚同大家講啦。咁下個星期咧就係年初二啦，咁我哋呢一個豬骨湯咧就暫停一晚嘅。咁過完年之後咧，再同大家一齊再傾下偈啦。咁咧都同大家講下，有冇留意我哋張圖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啊？大家嗯，留唔留意到咧？係啦，hello，hello，咁咧陸陸續續都有朋友仔入緊嚟啦。咁咧呢張圖咧，我又有加咗啲特別嘅嘢落去喎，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到咧？係啦，其實都好似你唔講都唔係咁明顯嘅啫喎。唔講都唔係咁容易整啊！呢個咧就係我加咗啦，我哋三個嘅頭啊，三個嘅人頭落去啊。變成我哋呢個嘅節目嘅呢一個小小嘅 logo 啦，咁就擺咗落去啦，咁就係啦，擺咗喺呢一度啦。咁咧就直奔主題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嘅主題係啲乜嘢咧？就係呢個父母子女性格對碰啊。咁我係寶寶老師啦，今日咧都有繼續有 Alex 啦，同埋 係啦，Stanley 咧，一陣間咧就會出嚟噶啦。係啦，係啦，咁咧暫時咧就我同埋，誒佢出嚟咯喎，佢出嚟仲咯要話佢要喎，係啊，啲時終間添。於，settle 到咗喎。係啊，係啦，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去講下呢個父母同埋子女嘅性格對碰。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好多人都會話啦，啊成日都聽到呢句啦，係咪？啊父母就係咧子女塊鏡啊，父母嘅性格咧都會影響到子女㗎喎。咁係咪真係你父母係咩性格嘅人，就會有乜嘢性格嘅子女咧？即係譬如有啲人話，啊我父母咧都係一啲文靜嘅人喎，咁你個仔女又一定會文靜噶啦，就會少啲嘢講啦，係咪必然嘅咧？咁其實有冇其他家長有咁嘅類似經歷啦？即係好似阿寶寶老師話齋嚇，我明明係好活躍嘅，點解我啲小朋友咁定坐都可以咁定咁坐咗喺度嘅咧？咁嚇有冇啲咁嘅情況？又或者調翻轉嚇，父母係好由細到大好乖嘅，咁但係點解啲小朋友又咁活躍嘅咧？咁啊，有冇嗱，啲咁樣嘅我哋呢個情況？乖字，嗯，乖字始終得個標籤嚟嘅，文靜唔代表乖，活躍亦都唔代表曳啊。即係應該咁講啦，即係係本身係文靜嘅，但係我小朋友好似開籠雀咁樣樣喎，同個個都去 say hi 嘅喎，樓下看更咧，出邊唔識嘅人咧都去打招呼噶，即係好似阿 Sandy 個仔仔都好似係咁啊，佢每次去比賽咧都會撩到，梗會撩到有人同佢傾偈啊，每次圍棋比賽我都覺得哇咁犀利嘅，即係唔識嘅喎，好似好 friend 咁樣，friend 個打 band 咁樣樣嘅，即刻就識到人噶啦。啊，我個咁，仔係真係幾 social 噶，佢真係佢真係會識到人，同我唔係好似。其實小朋友啊，同好大程度咧係受父母影響嘅，佢通常都會係 copy 父母嗰一套嘅。咁所以咧，即係望落去，有啲人咧就成日話，哦性格，我係咁嘅性格，我個小朋友又係咪咁嘅性格咧？咁嚇啊，不如我又想問下大家啦。我今日星期三啊，唔好忘記啊，星期三唔係一個咩什麼教學啊嘅環節嚟嘅，我哋真係一個互動，大家傾下偈啊，咁啊，即係叫做多啲了解啊咁嘅啫嚇，所以好希望大家一齊互動一下嘅咁誒，其實先玩一個互動少少嘅啦，大家認為咧性格係咪天生嘅咧，還是係性格係可以改變嘅咧？嗱，即係我哋中國人講三歲定八十啊，嚇！大家我相信大家都有聽過啊。咁其實係咪真係三歲定八十咧？細路仔係咁，佢將來就係咁嘅咧嚇。如果同意呢一樣嘢嘅，不如咁啊，同意呢樣嘢嘅打個一字出嚟啊。投個票啊嚇，即係如果你係係啊，同意3歲定80嘅，你可以打個一字；如果你唔同意嘅，你可以打個二字啊。係啦，冇意見打個三字都得都係。㗎。就係覺得誒，啊一半一半啦，我又唔夠膽講死，一定係天生嘅，可能佢唔知經歷咗啲咩大風嗯，大浪之後，又會有影響噶噃。
嗯，我見到有人話但係啊，二嘅，係啦，所以佢就唔係後咧同意嘅。阿寶寶老師咧，佢個性格咧就好鬼啲似佢老豆嘅，咩啊？都係中意發脾氣啊，咩啊？不好過我覺得臭屁。係或多或少其實係有影響嘅，但係我就唔係嗰啲咩先天後天嘅呢啲嘅派別嚟嘅。因為咧，好嗯，似咁啦，啲人咧咪會好，即係你而家有好多嗰啲唔知咩16型人格啊，跟住之後有9型人格啊，有星座啊，有嗰啲唔知乜乜啊，生肖運程啊，新年最興噶啦，係咪開始？而家開始，我琴晚咧一開電視，我坐喺度，哇！而家開始播緊啦，已經講緊生肖運程啊嗰啲啦，跟住又會睇啲生日月份講星座嗰啲咧。其實咧，我自己係唔信嗰啲咩嗯，星座嘅性格嗰啲嘅，點解咧？係。因為我十二月出世啦，我係摩羯座啦，咁啲人就話摩羯座咧係一個非常之努力嘅人嚟噶，係咧好工作狂啊，淨係做嘢噶咋，唔會冇浪漫嘅因素噶。但係識我嘅人咧就知道咧，我都係一個少女嚟玩嘅，鬼啦！我都嗯，我都仲係好浪漫嘅浪漫主義嘅，咁我就覺得，咦，其實我都唔係好似呢個星座啊，星座講摩羯座嘅嘢，我一啲都唔似喎。咁工作某啲工作，如果我好熱愛呢，我就真係好投入嘅。我的而且確呢一方面我認嘅，係真係會投入到係可能我唔食飯都得嘅，我唔瞓覺都得嘅。但係即啊，係因應，你唔瞓覺都得，即係我通完宵之後再瞓啦嚇，通完宵你好意之後再瞓思講？36個鐘啦，咁嗰啲你好咯，通意思完宵。講呢句嘢？早兩日咧，有人咧就即係一早咧，夜晚咧 send 咗 message 俾我，叫我嗌醒佢。咁咧嗱，講真，我都好熟悉佢噶啦。咁我翻工咧，即係其實我起身就6點幾，我翻緊工嘅時候就7點幾，我翻到中心咧就8點幾啊。咁我翻到中心放低晒嘢啦，即係接近9點咧就先打俾佢。跟住佢聽完電話之後咧，我12點幾嗰陣咧再打俾佢咧，佢先至哇咁起身嘅啫。佢又喺度醜化我啦，咁係真係忙啊嘛！成個1月份我哋幾忙至得㗎，係咪先？我哦，係即係我嘅性格就真係唔係嗰啲摩羯座所講嗰啲咯，咁所以我自己咧唔係好信嘅，因為又有啲人就話咩又要睇埋嗰啲咩月亮啊，唔知咩星啊嗰啲好複雜嘅，跟住我自己就我會睇咯，但我唔會100%去信嘅。但係我性格咧就好似天秤座喎，真係，因為我天秤座，似唔似啊？好似啊，我唔知天秤座係點，係咪係啊，好公平噶個人？天秤座，係啊，係啊，好公道噶。在座嘅各位有冇啲人係天即係秤座啊？又你或者有冇見我同 啲人係 Alex 摩羯咧座？嚟食飯就知噶啦。即係總之我哋咧俾阿 Alex 搶嗰單咧，我下次一定要搶翻嘅。但係我星座對於我嚟講，我又覺得幾準喎。即係天蠍座睇我真係我就覺得真係有8、9成似嘅喎，啲嘢我講嘅嘢嚇。雖然星座唔係我嘅強項，我係淨係識我自己嗰個嘅啫，其他我完全唔識嘅。咁所以咧，其實我主要咧，我係講嘅係咩咧？出嚟嘅係 Enneagram 9型人格嘅嚇。係 星 Alex 座上同我冇關係嘅，即係講開咁講。但係的而且確，就算同一個型格都好，都唔同星座都係會有唔同嘅嚇。呢個我係真係接觸過嘅嚇。星座對我嚟講咧，我就比較熟悉嘅，因為咧嗰陣時啊後生嗰陣咧，即係我嚟同啲女仔有話題啦，或者係追女仔用咧，就係星座，所以我連48星座我都差唔多背熟咗咁滯。係咪咩？係唔知邊個宮啊？我冇啊，睇最簡單嘅，就睇即係最一個咁樣樣咯。但係我睇當完之後，年嘅星座其實小王子啊嘛，我對係啊，我嚟講，我唔係信噶，只不過我係做話題啫嘛。我係睇最少字嗰個咯，我唔中意睇咁多嘢，我係啊，字係我我好簡最少嗰個。單嘅啫，只要我對嗰個女仔有興趣嘅話咧，佢同天秤座一定夾噶。嗯，啊，我哋睇翻個 result 先啊，睇下先啊，誒都好有5個人嘅反應嚇，但係有一個係啦，阿 Kitty 佢認為係嘅，3歲定80嚇，咁其他人都係覺得唔係嘅。OK，即係其他人覺得後天係會某程度上面都會影響嗰個性格嘅形成啦。咁我自嗯己都係屬於即係後者嗰派嘅，因為嗯即係之前大家應該如果係由我哋一開始
有呢個親子共學社呢個嘅星期五六晚嘅講座咧，應該都有聽我講過噶啦。我以前咧唔係呢個性格嘅人嚟嘅，我以前咧都好蛇龜嘅，都唔夠膽去打電話嗌外賣，都唔夠膽啦。即係都哎呀死啦，點嗌外賣啊？點叫嗰個人啊？要講得好快噶嘛，你嗌外賣啲阿姐咧要即刻講，跟住之後即刻落單，要噏得好快啊！咁你唔可以喺度咦咦噶嘛？咁呢個咧就係即係 Stanley 做嘢嗰陣咧，就有見識過啦。咁但係到我而家可能都講嘢都叫做啊，都講好多場講座啦，學校又講好多家長講座啊、學生講座啊等等啦。其實我覺得某程度都係因為我成為咗老師，即係我唔即係我嘅工作啊，令到我不得不要係放膽去講啦。有陣時可能我要好誇張啦，要講得好大聲啦，甚至乎可能我要做一啲好搞笑嘅一啲動作去吸引小朋友咧，其實就變咗咯，即係同以前當我係大學嘅時候，或者我仲未做老師嘅時候，係真係完全唔同嘅。尤其近呢幾年啦，我仲要係成日面對好多家長啦，講好多嘢啦，咁你會慢慢可能係即係你有好多嘅經歷啊，同埋你有好多呢啲嘅機會啊。咁我就係變咗咯，個性格係真係某啲地方係變咗，但係你話係咪完全改變呢？咁當然啦，特質最內即係核心嗰樣嘢，一定係唔會點樣樣改變嘅，即係可能喺我最放鬆啊，或者可能即係最親近嘅人嘅面前，可能就會知道咯。係啊，我咧其實咧，即係如果聽開咧，就知道我好偏激嘅。嗱，即係我就好唔 buy 先天論嘅，係超級唔 buy 嗰只啦。但係咧近幾年咧，忽然之間好似有少少轉態，嗯因為真係好得意嘅喎。我純粹觀察啦，首先就開始觀察，咦，性格即係你個性情啊，或者你個習慣，除咗後天嘅影響咧，有時真係先天，即係嗰個 genes 啊，都有少少似嘅喎。即係例如講九型人格啦，咁啊 Alex 就好熟九型人格，我哋就有時坐喺度要食飯啊，成日都講，就發現咗我個仔咧嗰個人格啊，嗰九型人格嗰個 number 咧，竟然係同我爸一樣，隔同我完全代啊，你哋唔同喎，隔代遺係啊，傳啊，隔代遺傳咁樣嘅喎，隔代遺傳，係啊，隔代遺傳咯，咁咧唔似老豆，唔似阿媽，似阿爺。係啊。即係咁啊大鑊啲，因為我阿爸係嗰啲咧好玩世不恭，但係其實你講開呢樣嘢咧，我媽都同我講過，因為咧，即係你哋熟悉我咧，其實咧，我雖然可以好夜瞓，但係我朝頭早咧一定要瞓得好夠啊！即係我夜瞓，我就一定會瞓到12點鐘先會起咁你同邊個似啊？身嘅。咁我媽就喺度同我講，嗰日就係咁喺度同我講，細個嗰陣已經聽啦，佢就話你咧。我媽就係好快手爽手嘅人嚟嘅，我爸其實都係啊，佢定咗嗰個時間食嘢咧，佢就一定要嗰個時間嘅，即係如果我唔起身咧，佢真係會發脾氣嘅，真係會發脾氣鬧啊嗰啲啊。跟住我媽就話：哇，你個性格咧，屋企冇個人似，你阿爸阿媽又唔似啦，阿爺你又唔似啦，我阿公阿婆都唔係嗰啲人嘅。佢話我似我舅父咯。我媽最細個細佬啊，我舅父咧都係咧，佢會好夜瞓，即係佢有陣時可能出去同朋友飲嘢啊、食嘢啊、夜翻啦，跟住到佢朝頭早咧都係嘅，都要12點幾啦，係全村人去嗌佢輪流上去嗌佢，去佢間房度嗌佢起身，跟住先至慢慢再起身，施施然起身。咁我呢啲係咪隔口相傳啊？呢個隔代遺傳，你哋就外喺度生似狗。都係個基因係啦，咯，因為咧，我睇咗幾份之後，我就真係你知，我就開始揾啲研究嚟睇㗎啦。咁就發現咗幾份研究咧，都共同指出咗咧，原來佢話咧就係性格特質咧，就有40至60%可以歸因喺遺傳嘅因素，即係個 genes 嘅影響。嘅影響，佢其實係影響你例如你嘅性，你嗰個嗱，所謂嘅性格就比較概括咁講啦，係咪先？其實佢就係話，例如你嗰個性情啊，你個情緒啊，或者你係外向內向啊，即係嗱，而家就除咗講九型之外，而家就興 MBTI 啊嘛，即係你 I 人定 E 人啊呢啲啦。咁呢一樣嘢咧就同 genes 好有關係。咁啊，我嗯近年咧就真係有
睇咗好多研究之後咧，就發覺咁你係 I 人定 E 人啊？我係我自認自己係 I 人，你係 I 人咩？我自你 認自 I 己係 人，I。我唔覺得你 I 人喎。但係我咧就好特別，我之前咧都有同 Alex 講過啦。有次喺我生日嗰陣，我同佢講都特登去做啊嘛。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其實咧我係分場合嘅喎，即係我熟嘅朋友，我可以好 E，我可以講好多嘢。即係你即係年紀冇見啦，再見翻咧，我都可以講到嘅喎。即係譬如我可能同 Michelle 啊、Miss Chloe 咧，我哋都係小學識㗎，但我哋中間係隔咗好多年咧，係冇任何嘅聯絡嘅喎，冇任何聯絡啦。即係可能係偶爾嘅機緣巧合之下啦，咁啱我哋可能真係有工作機會傾開啦，跟住又好似好 friend 咁樣樣，即係可能好多年冇見都會好 friend，但係有啲場合咧，我又真係會好 I 嘅喎，即係我唔會講嘢咯，即係就文靜樣咁樣樣，你唔出聲，我唔出聲咁樣，眼望望咁樣樣咯。咁呢個又唔係話純粹真係同性格有關嘅，啊，同性格嗰個關係都唔係話太過咩㗎。即係你一個譬如我哋經常最多例子嘅就三仔㗎啦，三仔係最多例子。三仔其實係可以好 E 可以好 I 都得㗎。啊，純粹係睇下佢自己嗰個 moment 係想點嘅啫嘛。咁你同一啲好耐冇見過嘅朋友突然之間相處，咁你同佢好多嘢講，呢個同你嗰個 E 啊同 I 啊都影響唔係咁大。不過反而 Alex Sir 咧，Alex Sir 你係 I 定 E 啊我覺得我係一定係 E，I 啊。一定係 E。？I 喎，我哋三個都係 I 喎，自認係 我哋三個 I，我係 E 啊，做人。我仲要咧係咩？你係 係 E 咩？我嗰個 E 咧，佢計埋啲 number 咧，仲要係真係同條大白鯊好夾㗎，即係三仔，但係我哋即係又係。三個呢個，我哋三個 其他人唔 I 人，明，其我他人唔明你講緊哋三個 啲乜 I 人嘢？喺度。因為上次我中心咧，即係佢嗰個員工培訓去揾咗個即係嗰啲 MBTI 嗰啲嚟玩啊嘛，咁我真係玩咗啦。然之後我又係嗰啲咧，即係總之唔係大路嗰啲咯，同埋又係嗰啲有仇必報真君子嗰啲啊，嗯。係啊，即係仲要係真係君子報仇10年未晚嗰種啊！係啊，真係啊，係㗎，完全喺佢係三仔度。會人哋射個少少火箭過嚟咧，佢轉個頭抌個原子彈過去啊，仲唔係抌一個，抌十幾個過去啊。我就係 不過佢係有 EN，策略我係 性嘅，ENTJA 啊，我係 咁你咪即係 ENTJ 啊。E 人咯。我 ENTJ 咯，咪 E 咯，係係啊，啊，我係 I 嘅，我係 我都係 I 嘅，I 噶。但我唔記得但係咗我實際嗰好幾個完美主符號係義咯，我咩咯。係我就唔記得，係啦，即係你話exactly 嗰個另外嗰三個我就唔記得啦，I 就一定係噶啦。係，咁其咁大實我係做家嘅都嘅時候咧，係爭嗯。一題嘅啫，我覺得好似係50-50嘅。咁但係我最終我諗清楚，我都係揀嗰一題，所以就變咗個 I 咯。哦，即係你又可以 E 又可以 I 啦，其實即係睇你情況咯。即係其實我哋三個 I 人點解可以做到呢個咁嘅 talk，都係因為我哋可以隨時轉換 I 時 I，E 時 E 啊。其實如果有玩過 Enneagram 嘅都知道噶啦，三仔係另外仲有一個名叫做變色龍啊嘛，佢係嗯可以喺唔同場合變唔同嘢出嚟嘅。嚇，咁嗯，當然啦，你話呢一個變咗之後，佢係咪真係會咁即係個心情係咪真係咁爽啊？或者係咪咁如佢所願去做咧？又唔一定，但效果佢會做得到出嚟嘅。係啦，唔嚇，知在座嘅各位有冇人即係都有聽過呢個 MBTI 啦，應該好多人聽過啦，同埋九型人格啦。咁啊星座唔使問啦，星座應該個大家都應該知噶啦，星座。咁其實咧，你見到我哋呢度有幅圖啦，咁咧都真係嘅一個屋企啦，即係你即係始終係大家都係唔同屋企再去結合，再成為一個新嘅屋企啊嘛，即係爸爸媽媽都係喺唔同嘅屋企再。即係嚟自唔同嘅屋企啦，佢哋結合咗，再有下一代出現，再形成一個新嘅屋企啦。咁呢張圖咧，其實就有同大家講咧，你要睇得出爸爸咧好多時咧，即係好多媽媽心目中啦，覺得嘅老豆啦，覺得嘅老公啦，都係覺得哇，成日啲嘢都唔緊張嘅，即係尤其啲仔啊，咩功課啊、學業啊、成績啊，跟住全部都唔緊張嘅喎，仲話誒使唔使咁緊張啊？咁當然，我唔係話全部嘅男性嘅爸爸啦，咁有啲爸爸都真係會好緊張，但係大部分喺媽媽嘅眼中
都會覺得哇個老公唔緊張㗎豬喎，隊友咩啊，係咪考試啊、測驗啊、默書啊都唔緊張嘅，好多時候都係媽咪搞嘅，跟住媽咪起碼我識嘅爸爸都係咁，包括我係嘛都係咁。係嘛？你應該識一個唔係咁噶。阿 Stanley 就唔係咁啦，係啦，佢。我識嘅大部分可以咁講係大部分都唔都係同我一樣唔緊張嘅啊。係，其實都係好多時可能唔係佢唔緊張，可能佢唔知點樣表達啦。有陣時即係始終男性嘅角度又好似哦，其實佢自己就 OK 啦，但媽媽始終一定女性啦，即係母親啊嘛，一定係會有多少少都係會緊張你個子女啊，緊張比較細嘅。其實唔同，即係除咗人類之外，其實你睇其他動物都係啊，其他動物嗰啲母親咧都係好 take care。佢嗰啲嘅細嗰啲 BB 啊，嗰啲幼蟲啊，都會好 take care 噶嘛。咁好多時即係媽媽口裏面就會有一個啊，即係同老公講啦，喂，可唔可以上啲心啊？即係可唔可以關心多啲啊？好似乜都我搞咁嘅。咁咧有陣時咧小朋友啦，尤其而家年青一代咧，好多時佢哋都係青春期啦，尤其都係追夢啊，係咪？有好多自己嘅夢想啊，好多自己想做嘅嘢啦，覺得父母唔明白我喎，你都唔明我嘅性格。又或者你會覺得，哇，佢哋性格真係同我唔係好似喎，點樣樣先叫做夾呢？即係大家有冇諗過呢一個？即係點樣先叫做啊？我性格同即係父母嘅性格，我啲仔女嘅性格同我係好夾喎。即係可能女仔啊，或者有啲小朋友啦，都唔係女孩子嘅，男仔都有嘅。可能做嘢咧會滋油少少啊，即係慢少少啊，天跌落嚟都唔緊要啊，搞咗我自己搞嘅嘢先啦，滋滋油油慢慢嚟嘅。咁有啲可能就咧，乒乒乓乓、衝衝動動咁樣嘅，嗱哩哩嗱嗱，可能有好多甩漏嘅。咁梗會有好多呢啲唔同嘅小朋友啊，即係你即係一個家庭裡面啦，始終冇人嘅性格係真係揼揼冚噶嘛。就算雙胞胎，都一定係唔同性格啦，一定會有少少係佢 original 嗰一種性格。咁大家又覺得點樣先至係咯，叫做揼揼冚咧？大家會唔會覺得咧，你同你嘅子女咧個性嗯格真係好南轅北轍嘅？又或者嗱，好多我相信好多咧即係夫婦咧都會係結婚之前咧，你覺得你同對方好夾㗎，結婚之後你又覺得你同對方係超級唔夾，有冇啊？你嗯，癲啊！你以前唔係咁嘅，喺拍拖嗰陣都唔係咁嘅，誒，結你唔咗婚之愛我結咗之後後就咁啦。先發覺原來大家係唔夾嘅喎，真係，真係好得意喎，好多都係咁咁我嘅。嗱去翻我哋開頭問個問題啦，即係係咪三十定80呢一樣嘢啦？即係我所講嘅就係話喺我哋學 Enneagram 嚟講咧，性格咧係真係得一個嘅，天生你係呢個性格就係呢個性格噶啦，嚇係唔容易改變嘅。即係應該係可以話冇得變，但係點解咁多人話唔係喎？佢係咁嘅性格嘅喎，佢又做到嗰啲嘢喎，又或者嗰個人明明唔係咁樣嘅喎，見佢應該係咩型號嚟嘅喎？點解又唔係啊？好多人就係冇將呢兩樣嘢去劃分清楚，就係性格同埋行為。好多時咧，好多人睇咗行為，關注咗行為，就將呢個行為就反射咗去嗰種性格嗰度，就話哦，佢就係嗰種性格。冇錯，嗱呢個咧就等於戴卓爾夫人講嗰句名言咧，佢就話 Watch your thought for they become work 啦，Watch your work for they become action 啊，即係留意你嗰個諗法，你個諗法咧就會變成你口講嘅説話。嗱，小心你口講嘅説話，因為你講嘅説話咧就會係你嘅行為啦。你嘅行為咧，慢慢咧就小心你嘅行為喎，因為你行為咧就變成習慣，跟住就小心你嘅習慣，你嘅習慣就 become your character 啦，character 即係性格。咁咧咁佢就話小心你嘅性格啦，你嘅性格就等於你嘅命運啦。其實呢個係好激勵嘅一個説話，但係咧佢亦都分辨咗好多人點樣睇性格。你嘅嗯性格係啲乜嘢咧？就係你嘅習慣。即係人嗯點樣形容人嘅性格啊？你嘅性格係咪優柔寡斷嘅？佢性格就係好懶嘅，佢性格咧就好文靜嘅。咁佢點樣會覺得係文靜咧？就係平時見佢坐喺度都係唔好出聲嘅，累積咁去睇，哦，佢習慣係唔好出聲嘅。咁好多時個性格就係
一般嚟講就係人哋覺得佢係點咯。啊，嗯我咁呢個咧，記得咧，分享翻個 case 咧，就係我有一次去assist 一個成長教育嘅一個課程裏邊嚇，咁我就見到有一個喺某大銀行裏邊工作嘅一個員工，咁佢喺呢度上堂，咁佢個位置都算高嘅嚇，都算高嘅。咁喺我哋做一啲即係都係 assignment 啊，或者係做一啲討論啊，或者需要寫嘢嘅時候咧，就會發覺佢其實咧係好工整嘅，每一樣嘢都好工整、好清晰嘅做出嚟嘅，同埋佢個人講嘢啊、眼神啊，我哋望落去咧，一眼望落去覺得佢呢個極有機會係 number one 一仔嚟嘅。但係當我哋大家放低咗落咗堂啦，一齊去飲嘢嘅時候，放鬆咗個心情嘅時候，佢係另一個樣嚟噶咯。傾偈傾得比較深少少，佢願意同我哋傾得深少少嘅時候，我基本上我已經可以肯定呢一個係三，仲要係超級三嚇。即係其實可以好唔同，即係傾翻就話喂，其實你每一樣嘢。一般嘅三仔未必有你做到咁樣嘅嘢。佢話我做咗十幾年呢間銀行，你知唔知？如果我寫我擺錯一個零係幾大件事嘅一樣嘢，邊個能夠負責得到？所以佢由嗰個 moment 開始，佢就變咗佢係好令到自己一刻都不能錯。咁所以佢每一樣嘢好工整。一行數字你可以對，好似個格仔俾你對住咁樣㗎。你好難去睇錯隔離㗎嚇。同埋咧，我一次同阿 Sandy 去傾偈都講過，就係話點樣講到話性格係一個，但係行為可以變咧，就係話，假如有一個孤兒一個孤兒嚟嘅，佢本身係一個七仔嚟，但係佢就俾一隊軍人收養咗，佢整個由 BB 開始至到佢18歲大個仔，都係喺個軍人裏邊長大，未離開過。分分鐘呢個七仔，佢嗰個 discipline 比一仔更加嚴謹嚇，嗯，因為佢咁啊所以佢由細到大都係接受緊嗰一樣嘢嚇，所以佢又已經正如阿 Stan 講話，已經累積咗一個習慣出嚟啦嚇。但係不過咁好有趣嘅，但係你將佢放翻出去一段長時間，佢接觸翻出邊嘅嘢，佢嘅古靈精怪思維就會出翻嚟啦。咁但係亦都與此同時，佢過往嗰種嚴謹咧，依然係喺度嘅嚇，嗯所以咁唔一有時我哋定都真係會睇嘅，即係先天後天咧，即係其實又唔收極端咁咧，淨係睇一邊嘅。係啊。所以所以其實我而即係家都我哋真係唔敢話完全否定晒，你明白？我之前咧，其實我成日都話和而不同啊嘛。其實真係唔好拜九型人格，因為咧我好討厭先天，因為我覺得先天咧係冇得變，冇得改。係咁但係咁講嘅，我以前咧就我覺得自己搞錯咗一樣嘢，就係覺得咧性格咧有分即係好同唔好，邊個性格好啲咁樣。其實冇話邊個性格好啲嘅，只不過係歸納咗嗰個性格個特質係點樣咯。咁然之後透過嗰個性格特質認識自己嘅性格啊，從而亦都要將勤補拙噶嘛。即係唔好嘅嘢磨走佢，好嘅嘢又加啲。咁啊，即係例如好似我就一個三仔啊嚇，即係好霸氣啊，大白鯊咁樣啦。咁我亦都會即係將自己再打磨下啊，即係打磨得更加深沉一啲。喺咧真係去攻擊係嘅時係候就更加包容度高一啲，唔好咁提深沉升大白啊，鯊嘅已經好恐怖㗎啦。提升不過咧，大白又會有一個鯊。引申一個問題啦。我相信應該都好多人會覺得咯，譬如好似即係性格唔夾咁點算啊？即係有啲人就會哇，即係好似你哋啱啱都講啦。我相信你哋兩位已婚人士啦，拍拖同結咗婚應該都有少少嘢改變咗啦。你哋嘅行為係咪先？拍拖係啊，嗰陣梗係乜都 OK 啦，結咗婚啊係柴米油鹽啦，咁可係能咧有一啲改變咗行為行所以我為咯。趁阿 係啦。Ivy 唔喺度咧，
我都係重複一次，離婚永遠都係一個選項嚟嘅。你講到呢個位，趁阿 Ivy 唔喺度，某程度上我同意你嘅，但係不過係喺另一個角度嚟講，我覺得你嗰個係個逃避嘅行為嚟嘅。你係咁樣係嘅人咧，你始終會揾翻啲咁嘅人翻嚟嘅。係你走都係爭過嚟，第二個一嘅。模一樣嘅。Ivy 喺度嘅，Ivy 老師喺度咧就會話：哎，夠啦，唔係喎，我都夠啦。覺得係真係性格，可能你真係會係一粒一揼啦。即係近排我哋同我哋嘅好朋友食飯喎，跟住我哋都覺得哇，佢哋兩個真係好夾啊！佢哋兩個真係八好㗎，冇啊，離開咗另一半咧真係唔得㗎，唔可能出現㗎。佢佢哋哋兩個真係好夾。兩個真係咧，即係唔會令你失望嘅，真係。阿 係我 Alex，哋嗰日你嗰日打電話喎，即係呢個趁你去唔到佢哋唔喺咧，度就講啦。嗰日啊打電話啦，我哋約食飯時間啦。咁咧就係佢其實兩個都係我哋嘅好朋友嚟嘅，即係佢哋兩公婆，男啊仔男老公同埋老婆都係我哋好朋友嚟嘅。佢打電話喎，跟住之後咧，我哋就講到一半啦，跟住個老公就話：哎呀，我唔得閒啊，我要去街市度買葱啊。跟住我哋就買唔蒜頭，緊要啦，係你買蒜買蒜頭，頭啦。係買蒜頭。跟住我哋就唔緊要啦，咁我佢係佢哋可以老婆叫佢買駁線噶蒜頭，嘛。我哋已經駁咗三人會議啦，即係我啦、Stanley 啦，同埋嗰個老公啦。咁我哋啊駁咗三人會議啦。佢就話唔得啦，你哋傾住先啦。咁我我老要去買婆叫佢買蒜頭啊。蒜頭啊。跟住咧咁啱，我哋有啲嘢問佢老婆，跟住就哎呀，我而家即刻就駁條線俾你老婆咪得咯。咁我駁條線俾佢老婆啦。跟住講完啦，跟住後尾咧，佢老婆就問啊，咁你而家喺邊啊？你唔係翻到樓下打俾我嘅咩？佢話我去咗買蒜頭啊嘛，你叫我買蒜頭啊嘛。跟住老婆就我幾時又叫你買蒜頭啊？我叫你喺樓下街市嘅時候打電話俾我啊！嗯即係佢哋兩個就即係我哋嗰日就喺度笑到咧，即係佢哋兩個咧係永遠都 get 唔到對方係講緊啲咩，但係佢哋又相處得到嘅喎，係啊，佢哋好正嘅，又好和諧。佢哋真係。佢哋又好和諧嘅喎，咁其實咧性格夾唔到又點樣咧？即係咧，我相信過年啦，呢個就係你屋企啦，得即係你可能四個人或者三個人啦，咁你三個人嘅性格可能都大家有嘢唔同嘅，你都會有啲嘢睇唔過眼佢嘅，跟住咧到新年啦，就會變成點咧？大家呢張圖咧就可能嚟緊。過多幾日咧，你哋就會即將面對㗎啦，即係有四大長老啦，咁可能仲有啲親朋戚友喎，即係呢啲即係老一輩嘅人啦，可能咧公公婆婆、爺爺嫲嫲見到啲孫咧就哎呀食多啲啦，即係好瘦啊，要食多啲嘢㗎嘛，不停咁夾餸啊等等啦，跟住可能又有啲都會有啲長輩咧係可能講求好多嘅規矩，即係譬如可能筷子揸得唔好咧就唔中意㗎啦。跟住咧坐嘅時候咧，又要有啲規矩要講下嘅，等等，會有好多嘅性格碰撞出咗嚟嘅，甚至乎仲有啲咩新年見得最多係啲咩啊？就係啲親朋戚友啦、三姑六婆啦，可能有啲好耐都唔見嘅喎，突然間見到咧，除咗問你嚟緊，我可能新年都會俾人問嘅，做緊啲乜嘢啊？結咗婚未啊？開拍拖未啊？嗯等等嗰啲嘢關你鬼事啊！啦。可能就會關你鬼事啊！又有好多性格關你鬼事啊！嘅碰撞，冇回應，關你鬼事啊！我都想啊，我都想啊，即係你但我會見到有係會㗎，好多好我多性係會格嘅，㗎。係咯，即係其你會有好實未使去到，多性格嘅特其實質啦。未使去到呢個畫好強啊！面啊。之前一個咧大掃除咧已經係一個六個大風上嚟㗎啦。佢又嗯，話要執呢度，佢又話要咁整，阿爸又話要咁整，阿媽又話要咁整，係嘛？個小朋友又話唔中意你咁做，可能煮飯其實都係年夜飯，即係嗰個係啊，煮嗰個咧，即係呢個所以咧又話要食啲乜，嗰個又話要食啲最好乜，咧就係牡丹樓，嗯，乜都齊，夠簡單。又有魚，又有牛，又有豬，又有雞，啊！真係嗯。咁唔知乜都有。大家有冇啲朋友都想分享下咧？即係你覺得，即係呢啲性格上面，其實即係有啲人可能都會睇嘅，即係結婚嗰陣或者我生小朋友死啦，佢會似邊個咧？可能你大緊肚懷緊孕嗰陣，你都會諗佢究竟似爸爸定似我好啲咧？即係除咗個樣之外啦，跟住而家已經感覺到大鑊啦，即係你咧可能咧已經都話嗰個結咗婚之後一齊發覺大家性格咧就好唔同啦。但係最大鑊嘅就係你察覺你個細路係好似對方喎，即係有啲地咁又會點方啦，樣咧？又或者即係啊似做十足十咁樣樣啦，你有冇留意一樣嘢咧嗯。？Stanley，你有冇留意到咧？你個仔細個嘅時候咧，你問下你老豆，
係咪同你係細個嘅時候一模一樣樣噶？係啊，係啊，我發覺好多人都係噶，女又係噶，細個嘅時候咧，同佢個阿媽細個嘅時候咧，又好似類似一模一樣樣咁樣噶。我我有個 細個同我 friend 媽咧，張相真係一樣噶喎，即係我我個 媽 friend 喺我呢個年紀係同我一樣係啊，樣嘅，我個 friend 咧最大鑊就係咧，佢個女咧同佢一樣樣，係啊，即係同好神奇喎呢一樣嘢。咁嗱，即係似性格咧亦都可爸爸。以跟到喎，其阿何 B 實係。啊，哦，佢個女咧兩個女真係同佢一樣樣，即係其實爸爸嘅唔單止個基因好樣啊。大咯。誒連嗰個性格啊嗰啲嘢都跟到㗎，即係譬如誒佢嗰個我有朋友個阿媽又係即係嗰啲虎媽嚟㗎嘛，即係不過佢嗰個教育方法又真係我又唔係太過認同嘅，即係叫我一啖砂糖一啖屎，有陣時你做得好佢就攬住你錫嚇，甚至乎佢心情好都會攬住你錫，一唔妥哇幾乎開拖開邊打佢咁滯啊，咁變一個小朋友嘅性格好極端啊！即係長大之後個小朋友個性格好極端嚇，開心嘅就開心，一個唔啱嘅話咧，哇大發脾氣咁樣嚇，想打人咁樣嗯，我嚇。見到聊天室嗰度都有人話，有啲係即係女女似爸爸啦，有啲就話女同媽媽一樣樣啦，但性格係完全唔同，性格真係似爸爸，我係即係好似性格，我咁啊，似舅父。我性格似我阿媽，嗯但我後天係學我阿爸嘅。我嗯，性格都似我阿媽嚇，咁咁我都承認咗我性格某程度都幾似我但係爸。我唯一我係真係完全學唔到我阿爸嗰種好樂天，冇得學㗎。學唔到。佢哋個世界咧係模仿唔到㗎。我老豆佢搞 get 嘅時候咧，係啦，你個佢嗰腦係唔存在佢哋嗰佢係啲嘢㗎。靈光一閃嗰種，我真係諗唔到點砌出嚟嘅個 唯一 get。有機會追得到嘅就四仔，唯一有機會追到佢哋嘅，因為真係佢哋都係天馬行空㗎。嚇，即係你係要有呢一種嘅思維，先至可以叫做同佢哋搭得上。我哋個我個仔就腦係做係唔到呢樣嘢啊。我個仔就真係天馬行空啦。佢真係咧呢一 part 咧就唔係好似我，因為但係相當然對嚟講，我哋咧，個 logic thinking 係會強啲嘅。因為後天嚟講咧就又咁講嘅，即係我個仔咧就都有一部分似，一部分唔似嘅。即係我阿爸都係比較藝術型嘅，因為你知佢做手藝嗰啲啊嘛。咁但係咧，我仔咧理化咧理性又 OK 喎。佢嘅理性思維嗰啲咧似阿嫲，亦都似佢阿媽嘅，即係數學嗰啲。咁但係就性格咧，即係嗰種玩樂咧，就好似我老豆。就但係咧，佢後天咧建立各種嘢咧就似我啦，即係後天嘅，因為始終我同佢相處得耐啊嘛，咁我應該聰明才智似我媽啦。啲脾氣似老豆。係啊，冇辦法啦。冇辦法啦，但係咧，我有睇過啦，即係 Stanley 好中意嗰啲科學噶嘛，我有睇過一篇報道咧，話係真係有個 DNA 咧，即係我哋嗰個 DNA 嗰條，即係嗰個排列嘅組合咧，係的而且確某啲嘢咧係會偏向似爸爸多啲嘅，譬如外觀啦、眼啊、鼻啊，呢啲係真係會似爸爸多少少嘅，腳臭都係似爸爸噶喎，有我睇到。然之我後咧，有某啲咧，性格咧，就有啲可能會傾向係似媽媽多少少嘅，即係會有或者嗰啲才智咧就似媽媽多少少嘅。但係呢啲都係一啲科學啦，都仲未研究得晒啦。始終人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啦，有好多千百樣人啦，每個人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性格啦。咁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就係要揾一個你適合嘅相處之道咯。即係你諗下，你同即係你哋拍拖嗰陣，你哋相處得好好，結咗婚，咁你可能因為某啲嘅生活上面嘅瑣碎嘢，可能你會發現，咦，大家做嘅嘢行為上面好似唔係咁啱喎，可能有啲嘅習慣唔係咁睇得過眼，你就覺得哇，大家性格好似唔係咁夾喎，都需要磨合啦。咁其實小朋友嘅性格生出嚟。咁佢都有佢先天帶嚟嘅嗰一種嘅性格，再令到你可能父母嘅影響或者佢嘅成長點樣影響都好啦，先再真正去形成佢嗰個獨特嘅一個嘅性格特質，或者佢做嘢行為嘅特質咯。其實好多樣嘢，我哋都係要揾一個即係磨合點啊！即係你諗下，你望下你隔離個伴侶，你可能都哇〜
即係哇睇唔過眼啊！即係好想即係火滾嘅時候咧，即係好想伸佢尾龍骨啊！但係其實你哋都唔會話即係嗌交嗌到係即係可能會即係有一日可能即係當然啦，都會有呢啲機會嘅。但係絕大部分人都唔會一下子就即刻會去哇即係離婚啊、成啊嗰啲噶嘛。你都會係揾一個係大家嗰個平衡點啊，即係大家梗會有啲地方你係可以各讓一步，或者可能係遷就大家嘅。咁所以咧嚟緊呢個過年咧都係嗰句啦嚇，大家多啲忍讓啊，因為唔好咁快開年，因為開咗年咧就其實我覺得咧喺呢度嚟講咧，三仔係容易 handle 啲嘅，即係如果屋企人特別係話事嗰個啦，如果係三仔嚟講係會容易啲搞嘅，係咩？因為三仔係比較上睇 result 重嘅人嚟嘅，究係咩？竟係啦，究竟你想要咩 result 先即係如果當然啦，佢要自己識得咁樣去調節啦即係有啲三仔好叻嘅，但不過佢可能真係唔知道原來係可以咁樣調節下嘅喎，咁樣咁啊冇得講啦咁但係嗯，如果係懂嘅話咧，都可以佢會自己會問一個問題，究竟我想要咩 result 咧咦，咁啊，Alex Sir，你不妨咧都可以指點下大家喎，真係。即咩？係係嗱，我哋我講下啲有呢運程咁啊，屬個係啊，咩嘅咧？你屬一係啦，號咧就係點啦。又係一號仔咧，就應該點樣過年？二號仔咧，你呢個新年期間咧就要避免啲乜嘢啦？咁我哋係就咁呢度另類啦，我哋講呢度一九號。至九號嚟講咧都唔同喎，好似啲生肖運程咁嘅喎，生肖係啊，運程年年都係啊，唔同，呢個年年指點下一模嘛。一樣嘅喎，佢係呢個性格，任何時間都係呢個性格嘅喎。係啊，哦，但即係佢唔會係應該隨住年份嘅改變而唔同啦，生肖就會啦。其實隨住年份改變咧，每一個型號都會有啲點講咧，即係正如頭先所講話你以前都唔係咁嘅咁點解而家又會變成咁嗯，咧咁其實好即係點講？其實雙方都變緊，兩個係。都變緊嘅，唯一唔我咧，變就係基但係本性格。我個九型人格咧就比較得意啲嘅。我唔係 original 一個 number，即係我做完個數字咧，我係好似有兩個定三個咧係相同分數嘅。咁我係一同四號，仲有一個我就唔記得咗啦。呢個係因為點講咧？其實每一個人咧都可以擁有呢九種性格嘅一個，即係做到呢九種性格嘅行為出嚟嗯嘅。每一個人都得嘅。咁當然嗯啦，某一啲如果你要發揮到好極致咧，就真係未必做到嘅，因為同個先天有關係。即係譬如嗯創造力，或者係呢個邏輯運算嘅能力呢個真係同你嗰個天賦係有啲關係嘅嗯咁即係點講啊？即係好多時我成日話就好似功夫啊，即係好似我哋打武術，即係一直打武術咁有人中意打詠春，有人中意打洪拳，有人中意打空手道，有人中意打呢個跆拳道，係咪？咁亦都有啲嗯咩巴西嗰 MMA 啲柔術。咁其嗯實每一個人佢覺得我最強、最得心應手嗰一套，其實就係佢嗰個嗯，性格嚟。咁至於你哦，係一個識打詠春嘅人，打唔打到太極咧？其實佢都打到噶即係打唔打到冇咁叻嘅，柔道咧？其實佢都打到噶哦，只不過嚇。冇咁突出，冇咁叻。係啦，只不過係佢硬係唔順，唔係咁順嘅，做出嚟唔係咁順嘅嚇，就係咁啫嗯，嘛。即係佢最順嘅，即係好似宇宙最強，我最勁就打詠春嘅啦咁樣總之一有嘢走埋去佢身邊佢一要還拖，就係出詠春拳啦。咁咁又可咁解咯。以同大家講下咯，呢個新年啊，一至九號有啲咩特別需要注意嘅地方啊？一至有冇咩注意嘅地方啊？其實又或者有和氣啲咩生財啦，好啦，即係有啲乜係嘢你可以避免，係咪啊？唔好有啲咩咁摩擦咯。咁其實最主要真係嘅，用翻其實都唔淨止係一個型號嘅，大家都係望一望要乜嘢結果咯，係啦，一至九號都好明呢啱用嘅，條友三仔嘅都係，嗯，呢條友都係三仔嘅，誒，要咩結果？即係睇下要咩結果咯，你你要咩結果？你同你炒完之後，你攞啲咩 result 翻嚟啊？係啊，嘛？即係好似正如話以我自己為例啦有陣時即係譬如你話兩公婆夾唔夾咧，總係啲位唔夾㗎。咁但係你要相處咁耐喎，咁點啊？佢改變唔到我改變咯嚇。
嗯，我嘅 result 其實就係要父母都係嘅，好多時你改變唔到你個仔，一定因為佢而家仲係成長緊啊嘛，子女仲係係啊，成長緊，你一定係改變你自己某啲行為啊。同埋如果父母嚟講咧，就真係要有少少要叫做 remind 自己，小朋友係跟緊你嘅嚇，即係呢個要好緊要。小朋友係每一分每一秒都係跟緊你嘅嚇。嗯我好記得就係我當時我女入呢、個去 interview 去入呢、個小學嘅時候，咁其實我問翻一啲做教育嗰啲啦，即係同埋我有一次問過個校長，同校長傾過偈，同個幼稚園嘅校長傾咗一陣間偈。佢話：嘿，其實我哋睇細路仔基本上我哋望個細路仔就知道家長係點樣噶啦。係啊，佢話基本上我望下細路，我哋睇下個細路仔就知道係啲咩家庭嚟噶啦。啊，即係個細路嗯，仔都啱噶喎，都啱噶喎。我嗰個細路仔陣做幼稚兩嘢園老師都係喐手噶喎，打人嘅，其實佢都老豆老母係，都好燥啊。都係噶喎。係啊。咁所以就變咗就係話，父母就係要時刻有一個警惕俾自己，就係話，其實小朋友係跟緊我，你究竟係想佢跟緊你一個情緒唔穩定，喐啲就爆嘅人啦，還是係喂冇咩大不了啊？大家想坐低講清楚佢咯，想點啊？係咪？想要咩？你想要開心啊？定係想要嘈啊？係嘛？喂！大掃除啫嘛，要乾淨啫嘛，係嘛？做到咪得咯？咁我呢個都真係幾佩服我媽嘅，我媽真係好似棉花咁啊，都 OK 嘅。佢冇喂，呢啲啦，佢高手嚟鬧交㗎。嘈咁咪好，都幾高手啊佢，佢唔理佢，係啊，即係呢啲抌落嚿高手嚟㗎。棉花度，佢係不痛不癢咯。過幾日之後就冇事啊，你又，即係呢個就係佢哋嘅相處之道咯。通常都係㗎。如果一個係好執着、好或者脾氣比較大嘅話咧，另一邊咧就會軟嘅。即係佢揀嘅另一個都係軟，即係叫軟腍腍一啲嘅。如果唔嗯，係咧，包容夾唔性比較埋嘅。高啲啦，係啦，夾唔埋㗎。如果唔係，但係包容性都幾高啊。係啊。仲有就係咧，有一個好搞笑嘅，我有個朋友咧，佢離咗婚㗎啦已經。咁就其實佢兩公婆我都見過，都幾熟添㗎。但係早幾年咧，佢話：我又有個第二春啊咁樣。跟住佢帶埋佢個女朋友出嚟咧，我望一望，我以為佢揾翻以前嗰個，不論個外形、談吐、可以講嘅性格啦，冇分別。咦，咁你有冇陰佢啊？喂，阿嫂，你翻嚟啦，咁樣。冇真係衰啊，冇。得你。即係我回應翻阿 Sandy 話，離婚係一個好好嘅項目啊，咪一個選唔項啊，係，但係我話離婚永遠都係一個選擇。都係一個選項嚟嘅。但係我覺得咧係只係一個暫時嘅逃避嚟即係好似嘅啫。啲人咁咯，你個揾性格唔好多個女改變嘅話朋友，咧，你都係掹翻嗰啲嘢翻嚟嘅。係咯，咪即係好似啲人咁咯，揾好多個女朋友，但係你見到都係，哇，都係差唔多，都係同一個噶喎，係啊，即係都連個係嗰種樣啊、個樣啊，性格嗰種打啊、個扮啊。特質都好相似㗎。都真係嘅，即係尤其小朋友細個係更加睇得出咯，個性格究竟係似邊一個多少少，因為佢哋即係一出世嘅時候咧，即係對住爸爸媽媽比較多咧，即係你嘅行為係直接影響佢哋嘅。咁慢慢大咗，點解會唔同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同朋友之間相處多咗啦，即係佢有佢自己嘅社交圈子啦，即係再慢慢再大個，可能去到中學，跟住之後讀大學出嚟做嘢，佢有佢更加多嘅一啲閲歷，一定會改變佢嘅。又或者咁啦，大家即係 Alex 啦，我知道 Alex 係好熟，即係呢個 Enneagram 啦，即係九型人格啦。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呢？又或者你想知道邊個型好多啲啊？有啲咩注意事項啊？又或者可能大家彼此啲性格啊，點樣可以配合得好啲啊？即係我都覺得，我好難面對我啲子女喎，會唔會可以喺佢嘅一啲性格啊、行為上面去着手呢？係啊，我哋大師喺度。係啊，我哋而家就係新年啦，人哋講生肖運程，我哋就講呢個型號啦。係啊，即係如果你真係有一啲問題想解決嘅話，咁正東正南正西正北咧，個擺個音樂盒咁樣嘅。
其實呢九個性格擺咩位置都冇乜所謂，來來係咧正一模一樣。正南直西正北。來來去去都係嘅，一到去到呢個時間咧，就係嗰啲生肖運程好多噶啦。係啊，嗱，今年屬雞好好喎，我快都唔太歲，純粹都係睇下嘅啫，我又唔係好信嘅。其實呢啲嘢，因為始終我快唔太即係歲啦。點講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啲事情永遠都掌握喺你自己嘅諗法同埋你自己嘅行為上面咯。即係就算佢話今年雞好好，咁即係我屬雞啦，咁樣樣我如果即係我某啲行為做唔到，其實係又唔會因為個運程而令到我咁樣樣噶嘛，又唔會因為個運程而我真係行得好好噶嘛。啊，MBTI 啊，呢個我唔熟答你啊。唔到，我哋兩個 係啊，MBTI 專家今日唔喺度。係啊，係啊我哋嘅 MBTI 嘅專家唔喺度，係 F 同 T 真係唔知點樣分。我知 J 同 P 點分咯，即係一個就好有計劃性，一個就好隨心咁樣樣咯。但其他嗰啲我就唔知啦。仲有冇其他咧？我費事一講就答錯你。啊，啊，其係啊，實我有兩個朋友咧，佢又真係兩仔爺咧，真係好似嘅嚇。個阿爸係好博學嘅，個仔個仔出嚟都係好博學噶嚇，即係成本百科全書咁樣嘅，佢個仔都係。但係佢個仔係屬於嗰啲叫做咩啊資優。資優生嚟㗎，不過又係 嗯。SEN 喎，通常好多嘅資優生咧，呢個問題就係我琴日近排都同，都唔係琴日，近排都同 Sandy 講緊啊，因為佢超叻㗎呢個小推薦咗我去朋友。睇一套即係劇啦，係講緊一個有自閉症嘅律師嗰套劇，跟住佢就喺度同我講緊，哦，有啲即係有啲天才或多或少都有少少呢一個傾向，因為佢哋要好專注啊嘛。5號、1號。哦，你係5號或者1號，咁點樣同4號嘅孩子或者太太相處好咧？一號一係咪真係會同好完美啊？因為我都係一號喎，我有其中一個係一號嚟嘅。一同五咧係同一組嘅，咁四咧係另一組嘅嚇，一五六都係同一組嘅。呢一組人咧係比較上咧係一啲叫做好理性嚇，好偏向理性嘅嚇。咁而四號嗰組咧就係偏向感性嘅。咁其實咧一個偏向理性同一個偏向感性嘅人一齊相處嘅話咧，誒、比較困難嘅地方就係話理性嘅人好難去捉摸到感性嗰個人，佢究竟嗰刻嗰個情緒係要啲乜嘢嚇，係比較困難喺呢樣嘢。調翻轉頭，感性嘅人亦都好難去理解點解你 get 唔到嘅嚇，因為感性嘅人見到一塊樹葉跌落嚟嘅話，佢都可以好多，佢都可以思潮起伏嘅嚇。但係一個理性嘅人見到呢個樹葉跌落嚟嘅，會係一個現象嚟嘅喎，一個自然現象嚟嘅啫喎，冇乜咁特別喎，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其實你哋不妨咧互相溝通嘅時間咧比較多啲，叫對方分享多啲佢喺譬如理感性嘅人，佢喺心情嗰一方面嚇，我點樣先可以跟到你嚇，享受到你中意嗰一份嘢？調翻轉。你亦都係可以俾少少理性嘅一個，即係我哋叫做落地啊。有啲指誒引咯，即係係啦，唔有啲好意思，可能建即係四，議咯。喺我嚟講四咧係好藝術，太過藝術家，藝術到我覺得係天馬行空㗎嚇。有陣時我同四號嘅人相處，我都有少少係叫要小心啲嘅嚇，因為我都曾經試過唔覺意得罪咗個四仔嘅。係啊，我真係唔覺意得罪咗佢噶啦，我都唔知嘅。後尾我見佢反應，我知道哎呀死咗啦。咁冇嘅，之後咪道歉咯，同人哋咁樣咯嗯，嚇。另外就係有呢個嘅9號女女、6號嘅媽媽點樣管教9號女女，令佢執行力可以提升啲。9號嘅小朋友咧，九號係其實應該易教嘅喎嚇。9號都係屬於易教嘅一種小朋友嚟嘅。九號佢係好需要一個個人嘅空間
嚇，佢就唔中意一啲好嘈雜啊嘅環境。但係其實至於你係鹿嚟講就鹿鹿係會有機會咧係比較上點講啊？誒過分咗憂慮，驚做嗯唔晒，驚做得唔好嗯嚇。我想要你快啲，萬一有啲咩甩碌，我仲有時間補救嚇。嗯，即係有機會會唔會錄？有機會係多咗少少呢一方面嘅，我哋即係可能有叫做咧陣時太焦慮。過擔心咗。係啦，過分咗焦慮咧，啊，嗯咁其實9號係比較簡單嘅，唔需要話好特別咁樣去點樣去有啲咩方法去令到佢去點樣改變。反而咧，我覺得有機會係6嘅焦慮可能會過多都唔出奇，令到佢覺得使唔使咧？但係佢又唔會同你頂嘴嘅，九唔會點樣同你頂嘴嘅。嚇，9號係享受和平嘅人，但係佢唔善於創造和平嘅嚇。咁佢發覺你情緒上嘅時候，可能佢會避開你嘅啫嚇。嗯，好啦，仲有冇其他問呢個幾多號？幾多號啊？咁我要睇下我個 anagram 有冇做錯喎。我中咗1號同4號喎，即係同時存在喎。我係即係你得閒再我理性同讀下啦。埋感性同時存在喎。我我認識嘅你會4多過1咯。咁係嘅，的而且確都係真係4多過1嘅。係咯，係，我都係藝術家型嘅人嚟嘅。嗯，6號啲乜嘢啊？六6號號，啲乜嘢咧？六號係咯，六號啱啱 set 啊，Alex Sir 就話其實佢係會關心，有陣時會過分擔係啊，心咯，可能會好焦慮咯。即係你係好佢嘅，即係你係好 caring，但係你有陣時可能過咗位，就會令到你自己好焦慮咯。同時亦都令到人哋咁可能就不過唔知大家如果有點諗。興趣啦，我哋咧稍後咧，我哋安排緊嘅 Alex Sir 咧，即係每年通常都開一班嘅。咁啊，九嗯，人格咧，應該好快會同大家見面嘅。4號就係藝術家咯，啊，藝術家。係啊，4號係比較藝術家嘅性格嘅，啊，係啊，即係其實四號咧係點講咧？中意做嘅誒、嘢會好中意。佢中意會好中意，同嗯，埋4號係比較上好好靚嘅，四係好靚嘅，係好要靚嘅四係嚇。係冇錯。甚至乎即係嚴重啲嘅四仔嚟講，你叫我去即係而家唔興買報紙啦嚇，以前興嘅，佢落街買報紙都要執翻兩個人先嘅，佢係唔會喎，我真係噶，我唔會着街坊裝落街噶，我落去係啦，佢唔會有啲咧拎嘢我都唔成套睡衣會噶，拖鞋度落咗街，我唔會係買報噶。紙啫嘛咁樣，佢我落去唔會㗎，佢接我受唔到㗎。係我落去朋友同我即係我住對面屋啲朋友咧話啊有份嘢俾你啊喺樓下嘅咋，跟住可能佢就踢拖鞋落去啦，跟住我係會着出街嘅衫咯，即係我唔會着係啊，睡衣落街嘅，即係我唔會有街坊裝呢一樣嘢。係啊，所以 Enneagram 嚟講，四嚟講係，就算點都一定睇得先。係，同埋我啲嘢都要好靚嘅，即係係我啲文具啊，我啲套裝啊，啲用具啊都要靚嘅，即係藝術家咯。係啦，5號嘅女女，6號嘅媽媽，成日覺得女女好慢，係咪呢張圖啊？呢個快啲得唔得啊？呢度我我覺得我始終我都覺得係六太急啫。係啦，咁其實會唔會真係六你自己太急咧？五都係咩㗎？五其實係都係好冷靜、好理智嘅，同埋佢嘅慢，你諗一諗，會唔會係佢用多咗時間喺思考嗰一方面？嗱，五仔咧係好，我好欣賞佢哋咧，係會有一啲打爛沙盤問到篤嘅性格嘅。即係佢唔會不求甚解嚇啊，總之阿爸話乜咪乜咯，即係佢未必咁接受呢一樣嘢㗎嚇，佢會引證一下㗎嚇。咁如果你話屬於即係屬於比較 scientific 嘅學科嚟講，佢真係有機會去諗緊嘢㗎
嚇，點解生係點解呢個派係3.1416咧？嚇，即係佢有機會會真係會諗呢啲咁樣嘅嘢出嚟嘅嚇。咁如果佢真係咁有呢一方面嘅天分嘅話，我又覺得值得鼓勵嘅喎嚇。嗯。其實關係於性格對碰呢樣嘢咧，其實真係有陣時即係要一粒一突咯，就唔係話你要完全貼近佢，但係你要可能佢行得前嘅時候，我就要褪少少；佢褪嘅時候，我就可能要自己主動少少咯。即係你要適當嘅時候去調整一下，你先至可以大家會配合得到咯，即係啊，係叫做所謂嘅配合得到。係啊，冇錯啦，真係。不過咧，時間就差唔多啦，去到10點半嘅時候，嗯咁我哋又唔同年齡咧，呢啲都係啦，性格都一樣嘅，但係你個行為有機會改變咗。正如有啲人話化啦，佢係咁噶啦，咁多年改得改咗啦，算啦，即係會有啲咁嘅情況嚇，會妥協咗咯，會變咗可能會妥協咗咯，嚇。嗯。可以唔變，亦都可以變嘅。都會變㗎。啱啱講話我4號啦，以前好中意靚啦，啲嘢執得好靚啦，但係我近排都改變咗少少，我啲嘢做咗先啊，即係我之後先至再美化咯。即係我發現冇咁多時間美化嘅話，我就做做咁你都會，你咗先咯。你係懂得分輕重噶嘛？係啊，即係我大個咗啦嘛，我有成長係啊，噶嘛，同埋我未必會所有嘢都好靚，即係我以前即係我文具會好多嘅，即係嗰啲咧，即係嗰啲好多工具嘅嘢啦，但係你未必用晒所有工具嗰啲啦，咁咧，但係我而家係啊，都未必同意大會咁多大嘅講法工具。啊，係啊，真係會改變，真係會唔同嘅。因為你個係啊，人始終你大個咗，你經歷嘅嘢，可能我有好多即係失敗過、錯咗，我再改咗咧，咁我就會慢慢有唔同咯。咁但係關於呢個咧，今日咧我都大家都幾好喎，大家都有好多互動喎。雖然我哋係即係喺聊天室上面啦，咁咧再有更加多咧，如果你真係想了解多啲咧，咁可能遲少少啦，我哋都會有一啲再詳盡嘅講座啦，真係一個講座啦，就會有別於我哋今日咁樣樣，即係傾閒偈啊，傾下啦，大家分享下啦。咁真係大家有興趣關於呢個嘅性格上面咧，尤其係九型人格啦，咁我哋都可以邀請阿 Sir 同我哋再去講多少少啦。嗯，好啦，係係啦，係啦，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又成粒鐘啦，係好啊。咁咧，開心。你關於呢個性格咧，呢最後個聽日或想同大家者後日宣傳一篇，Danny 應該就文啊，會有嘅，係啦。係啊，想同大家宣傳一篇文，因為其實我有個習慣，因為我好中意寫作嘅，即係寫嘢。咁啊，通常咧每次做完咗個豬骨湯咧，我禮收第一兩日咧我就有篇文出嚟啊。咁啊，啱啱就尋日啦發春布噶啦日吓。咁流上一集嘅 咧，大家講到 Gaslight Seven 啊，係啲咩嚟啦？即係 Seven 啊，Seven 係啲乜嘢？咁我都寫咗一篇相關嘅文章嘅，咁亦都喺呢個聊天室嗰度啦，就即係我哋WhatsApp group 啦，發放咗俾大家啦，大家都可以閱讀下啦。咁啊，嗯咁啊，另外都文字有價嘅，咁啊，如果大家願意支持我哋平台嘅，都可以按翻呢一個 page 入面咧嘅方式咧，可以支持我哋嘅，特別係過年咁樣，因為我哋嗯親子樂齡共學社都真係嚟緊，都真係需要一啲嘅支持。咁啊，但係就係啦，但係最緊要嘅支持就係大家嘅參與啦。同埋係啦。大家可以參與討論啦，大家一齊進步啦，同埋大家即係都可以幫我哋叫做邀請多啲人嚟參加我哋嘅講座啊，我哋嘅課堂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形成一個群體，可以互相支持嘅。咁我哋咧過完年之後咧，又會有呢一個星期三晚嘅豬骨湯啦。咁星期三晚嘅豬下個禮骨湯咧，拜三會係啦，優惠，真係下個禮拜三應該大家會睇煙花喎，可能應該係啦，係啊。新年下個禮拜三，年初二應該大家都有好多唔同嘅聚會啦，有不同嘅聚會喺度啦。咁我哋咧，哎呀，我呢個唔記得擺個3個人仔添，我之後擺返。我今日用咗幾分鐘嘅時間，即係5分鐘啦，within，我就整咗3個人頭啦。就擺咗落去，咁我之後再加翻先。咁咧，我哋再下個星期三啦，
過完年之後嘅星期三啦，我哋又會再講另一個嘅呢一個嘅主題啦。咁到時同埋咧亦都我同阿寶寶老會同大師都會家宣傳。睇嗯，下嘅，因為我哋都仲安排緊。但係如果我哋執得切我哋嘅中公司咧，咁可能都會安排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嚟揾我哋拜下年咧，都可以嘅。係啦。咁大家預祝大家呢個嘅農曆新年啦，就大家就唔好有呢一個咁嘅現象啦。係啊，大家就唔使不過一個咁嘅火星撞地球嘅呢個性格背，即係呢個對碰啦。不過咧，都喺度先預祝大家今年咧就買到工程啦。馬就上成功，又唔好咁馬樣上有錢。啊，馬上成功，馬馬上上有錢，還錢咁馬上開心，樣。馬上開心，啊馬上快樂。咁啊，即馬都係幾好祝賀喎，馬係咯，係啊，馬都真係幾咁啊，好祝賀即係我哋基督徒嗰啲啊，馬上信主啊，馬馬上上健康。喜樂，馬上平安咁啊，喎，係都幾好喎。係啊，馬上咁啊，呢個新俾小程序啦，朋友可以應該係豬，其實都唔係好難喎。原來我啱啱仲諗緊啊，豬可能都幾難喎。嗯，唔係噶，豬籠入水係啊，真係，我後尾諗下都幾好，都 OK 喎。啊，咁啊，大家可以不妨同小朋友一齊作下文啦。係啊，馬乜嘢咧？係啊，寫下揮馬春啊！咁我今日已經食咗糕啦，因為我中心咧有長者咧帶咗兩底糕嚟送俾我哋，佢自屋企都有己整嘅。兩底蘿蔔糕喎，我已經我而家有早馬蹄糕，排就有。我有蘿蔔哦，糕同馬蹄糕，馬蹄糕都好味喎。係啊，係啊，咁啊，咁我哋所以過完年之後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過年食咗啲咩啦，大家會唔會馬上啊，重2磅啊？呢度有冇住大角咀嘅人啊？有住大角咀嘅不妨咧可以嚟振榮街，即係富貴大廈對出嗰條巷咧，即係保良局對面啊，呢個水門雞隔離再隔離鋪啊，可以嚟睇下我傑作啊！我嗰度佈置得好靚，我嗰個牆嗯，係啊。咁啊，係係空氣發財嗱，我就係咁係樣噶。我啲死鬼仔啊，我唔知點解咧，硬係有個鋪印嘅。即係如果真係咁啱去到我老豆嗰度咧，咁啊啲親戚真係嚟咗咧，咁我就會空氣發財咁啊。我永遠都唔嗯。會講得好正常嘅。係啦，咁咧就希望大家新年期間啦，同子女啦，或者同親朋戚友啦、三姑六婆啦、四大長老啦，大家即係性格上面啦，就磨合得非常之好啦。咁就係度過一個非常之快樂嘅新年啦。咁有關係呢個性格再仔細少少啊，關於喺教育上面啦，或者係即係同父母同子女之間嘅相處之道咧，咁我哋稍後咧。會可能都唔係會可能嘅啦，會一定會嘅，就會邀請 Alex Sir 啦，同我哋講翻一場講座嘅，咁就會即係詳細好多啦。係啦，咁啊係啦，，Alex Sir 就都唔係邀請佢，佢都係我哋係啊，嘅佢都係我哋主席嚟嘅，嘅主席嚟嘅，佢係需要做貢獻嘅，親子樂齡共學社嘅主席係啊，嚟嘅。佢係其實需要做大其實我喺貢獻嘅，親子樂齡共學社，我先係 nobody 嚟嘅。係啊，佢係我哋嘅會員榮譽嘅義工，係啊，義工，因為義榮譽工咁樣嘅義工。係啊，係啦，咁我哋咧就之後2月嘅幾多號咧？睇下先，2月嘅呢個25號再見啦。咁大家咧就我今個禮拜五新我哋都有年快樂講座嘅，啦。今個禮拜今個禮五有啊，今個禮拜五應該係會講記憶嘅，係啦，就係我啦。咁所以如果今個禮拜五都會見到我哋嘅，今個禮拜五係先至係最後啦，係啦，今個禮拜五先至會係最後即係呢嘅。個今個禮拜五咧就係呢個咩年啊？而家係咩年啊？而家而家咩年啊？唔記得咗啦。嚟緊馬蛇啊，蛇年咩？哦。係龍蛇蛇馬啊嘛。年之後哦係喎，即係蛇年最後一場講座就係今個禮拜五啦啊！係，跟住之後就進入呢個馬年啦，係啊，馬年啦，係啦。啊咁之後咧，我哋再同大家講下啦，唔同性格上面有啲咩注意嘅地方啊，等等啦。咁係啊，大其實家拜另一個講法就係，拜啦。其實已經嗯，已經馬年㗎啦，立咗春啦。係立春之後就已經係噶啦。係啊，已經係馬年嚟㗎啦，而家。
係咩？係咪？咁我係咪係啊，係啊？立春就係新一年啊嘛，係啊，幾時立計立春啊？春嘛，前幾日咯，係咩？最熱嗰日月咯，頭啊，係啊，2月幾哦，咯。咁如果嗰陣係，時係立春，咁初一係乜鬼嘢嚟啊？咪就係初一咯，初一就係呢個新年咯，初一咪就係初一咯，農曆初一咯。係啊，咁關立春有咩事啊？立春係節氣嚟噶嘛，24個節氣啊嘛，分季節咯。咁樣嗰啲乜年嗰啲，咁唔係跟農跟曆年立春，計立春㗎？嗯，咁立春同埋初一嘅有咩分別啊？日子嘅分別咯。啊，初一係因為咧，農，初一係農曆計日子咯，即係好似我係啦，哋月曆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咁樣樣咯。啊，初一就係月亮咯，佢係跟月亮嘅，即係初哦，一你即係初一你就見唔到月亮嘅，跟住到你去到15你就見到最圓嘅月亮咁樣樣咯。佢係跟月亮嗰個跟月亮嗰個咁即嗰個係已經運行嘅。馬年噶咯其實都幾立複雜春就係新㗎，年咯，有陰曆有陽曆㗎。喎，係，係啊，其實而即係呢家計年個年初一嗰個係陰曆嚟㗎，哇好複雜喎。係啊，幾複雜㗎。我曾經研究過呢嘢，哇，好複雜喎。係咯，真係好複雜喎，係啊，總唔知立春係節氣嚟嘅，咁就係每年其實節氣係俾啲耕種嗰啲農夫咧去睇幾時播種啊，幾時嗯，收嘢啊，幾時淋水啊，幾時種啲乜嘢嘅。咁節氣呢一個咧就係根據即即中國嗰個好傳統，其實都幾準喎，同嗰個天氣，咁係啊，就係定劃分為全年係有24個節氣咁樣樣咯。咁立春就係第一個節氣咯。就係每一年開始咁樣樣，就冬天過咗之後，就開始咩萬物復甦啊，咁開始融雪啊，咁等等咯，跟住就開始計，跟住又有一個芒種，就係開始播種啊嘛，就係農夫咁樣樣計落去嘅咯，咁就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我哋習慣咗就係正月啊嘛，即係今個月立春之後嗰個就正月，正月初一就係我哋嘅新年咯，就咁樣樣計落去咯，係啦。好啦，咁我哋今晚時間差唔多啦，我哋星期五我哋嘅係，星期課五再堂見啦，見啦，拜拜，好啊，拜拜。拜大家拜，可以多啲嚟支持我嘅文章啊，嚟睇下，我寫好多文喺嗰度。拜拜啦，大家。好啦，拜拜。